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我哋而家咧開始繼續做練習。今日嘅練習咧都係幾何證明題。咁我哋先睇呢條題目。呢題目係咁樣嘅：AE 等於 BE， 然後咧 E 即係終點啦，E 係 AB 嘅終點。咁然後要求我哋證明三角形 DEC 係平行四邊形 ABCD 嘅一半。呢個求證三角形 DEC 嘅面積係梯形 ABCD 嘅一半。咁我點樣證明呢？我哋先做啲假設先。我哋先設 AD， 先設 AD 呢係 A1，BC 係 A2，咁 EF 呢係 A3。咁做啲設定之後呢，我哋仲要作多兩條高。因為我哋喺度畫多條中線啦，沿住呢條 E 沿住 E 點作咗一條平行線平行 AB 啦、AD 啦，平行 BC， 咁樣作咗一條平行線之後咧，咁我哋知道每一個三角形即係 DEF 嘅高呢條高咧係1/2 H 嚟嘅，1/2 H。呢條高係等於1/2 H。呢條高咧即係三角形 F， 三角形 FEC 呢個 FEC 嘅高咧，同樣係我哋將佢延長下，一再條高，同樣係1/2 H。好，做咗咁多假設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計算啦。咁我哋先計三角形，仲有咧，我哋下邊嘅表示 S 咧係面積嚟嘅，咁大家要記住得啦吓。三角形 DEF 嘅面積係幾多？咁我哋記得三角面積係底乘高啦，係咪？底就係 A3啦，我哋設咗 EF 係 A3所以就寫 A3啦，1/2先寫，因為三角面積係底乘高嘅一半嘛，就係 A3係底啦，高係1/2 H。咁而下之咧，將佢化簡之後就係4/1 A3H。咁我哋好明顯睇到另一個三角形咧 FEC 咧，佢嘅面積都係4/A3H， 因為等底等高知唔知啊？所以唔需要計算啦，直接係4/3H。因為咧等底啦、等高都係1/2 H， 所以呢兩個三角形係相等，所以我哋可以好清楚咁知道三角形，但係呢個三角形 DEC 呢，其實就係1/4 A3H 乘2，係咪？因為兩個三角形相等啊嘛，所以乘2得啦。咁最後等於咧就係1/2 A3H， 寫得唔夠好啊。係1/2 A3H。咁我哋知道呢個大三角形 DEC 嘅面積係1/2 A3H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證明平行四邊形面積。嗱，平行四邊形即係 S， 我哋用平行四邊形係 ABCD 咁嚟表示。個面積咧就係我哋知道梯形面積係上底加下底，係咪？即係 A1 加 A2 括號乘高除以2，
我哋可以咁樣寫除以2㗎嚇，咁樣除以2或者乘2/1都係得嘅，相同嘅。咁我哋知道咗，另外咧，咁我點樣證明佢平行四邊形嘅面積係三角面積嘅2倍，或者三角形嘅面積係梯形面積嘅1/2？咁我哋知道咧，因為呢個 E.F 啊，呢條 A3 嘅 E.F 啊，佢因為佢係中線嚟，咁又平行於兩條底邊，所以咧呢個 E.F 即係 A3咧，因為 A3咧係等於咩咧？A3係等於我哋寫過呢邊啦，因為唔夠位 A1 加 A2括號除以2即係乘1/2，係咪？所以咧我就有咗下邊呢部分啦。呢個四邊形 A、B、C、D 啊，等於，因為 A1 加 A2嘅A3等於 A1 加2乘2/1，所以 F 四邊形咧變咗 A3等於 A3H， 即係把呢部分咧代入呢度，咁樣得到四邊形平行四邊形面積等於 A3H， 明白未？咁好啦，我哋呢個留低啦嚇，要留一留呢部分呢條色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，因為三角形嘅面積嚇，三角形 DEC 係等於1/2 A3H， 所以咧我就得到答案就係三角形 DEC 係等於平行四邊形嘅一半。好，大家都睇得明啊？呢個 ABCD 寫好啲，係等於梯形 ABCD 嘅一半。好啦，呢題咧本身好複雜哦，咁我哋咁就好簡單咁同大家解釋做完啦。咁希望大家咧都能夠掌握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。